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大尖啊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呢個二台啊，大尖大賽次，上次就呢個大尖大賽次咧貼條六環彩，過到5關，有一關斷咗，亦都中咗3條位置 Q，即係每場貼2隻啦，今次咧就繼續啊，再嚟六環彩。我哋由第5場開始講起啦。第5場咧就係即係4班1400米，就即係3T 場次啦。首先咧就即係揀嗰個3號進澳星同埋5號啊朗日之強。呢兩隻馬咧有一個共同嘅特點，即係都係奧爾文啱啱騎完嘅。奧爾文咧，佢就揀咗朗日之強，剩翻嗰隻進澳星咧就變咗咧，就由奧文執韁啦。就牛關就係咁樣。跟住啦，第6場，就係樂星杯啦。我自己揀咧就係揀李至尊1號同埋3號有目共賞。大至尊就唔使講啦，前季嘅打比冠軍，操好而嚟噶啦，即係仲冇表現嘅話咧，就即係真係唔多點當啊。然之後咧有目共賞咧，佢就今季就初出，亦試咗4課閘、4課泥閘。另外一條片都講到啦，即係咁樣試法，即係擺明車馬噶啦。所以呢隻都要睺嘅。當然其他咧都有好多即係有實力嘅分子嘅。應該咧就呢一關係最難過噶啦。睇下結果如何啦。跟住就講第7場。第7場咧，我揀巫顯東嗰兩隻啊。首先講咗勁大威猛先啦。勁大威猛咧上場咧就係幫巫顯東開齋嘅，56倍。就因為今次咧巫顯東就要騎去嗰隻私家車啊，就天象龍區。天象龍區咧一路都係巫顯東主理嘅，未俾第二個人騎過噶啦。所以咧佢贏完勁大威猛都冇辦法，有天象龍區咧就只可以天象龍區噶啦。天象龍區咧佢咧就熱身啦上場，就輸2個零馬位，跑個第6。今次咧操好而嚟啦，支閘亦都贏咗。睇到佢咧即係撳住啊，一撻就着啊，跟住一衝200米衝上嚟，係幾犀利下。所以咧呢隻都要兼顧啦。為防佢即係顧此失彼啦，即係因為為咗騎下天象龍區，所以冇咗勁大威猛啦。都要防一防勁大威猛，所以咧就揀巫顯東呢兩隻啊。冇天象龍區咧就巫顯東騎啦。就勁大威猛咧，姚本輝揾咗黃志雲。黃志雲咧就冚5磅，都 OK 嘅。即係巫顯東咧反而冇得減磅，用黃志雲咧反而可以減5磅，其實更加好啊，更加有優勢。所以就揀呢兩隻啦。第7場，就第8場就大賽啦，2級賽精英門。都即係一定要執噶啦，叫人名佢1號嘅一定要揀噶啦。另外咧就揀嗰隻精算暴雪咯，6號嘅。佢上場咧就入到 Q 跑咗第2，輸條頸，就輸俾舉報新風。而家咧舉報新風咧就要加7分，就精算暴雪咧加3分。照計咧精算暴雪就稱先個舉報新風咯，而且舉報新風咧佢就即係1000比較好啲，魔術控制亦都係啊。
咁啊，而家咧就1,200，咁咧就1,200有精算部署又會好啲喎。咁加埋呢個因素，咁咧次選啊呢個精算部署都係稱高啲噶啦。咁啊揀呢兩隻，咁啊其實好多馬都可以揀嘅呢度，全部啲短途嘅側身分子喺晒度噶啦。即係成個即係除咗二級賽，其實都唔算二級賽，即係隨時一級賽都係呢啲馬跑噶啦，即係1,200米、1,000米呢啲。咁啊，笑傲江湖就爭分嘅，所以我都幾中意隻馬，即係佢為咗要跑級際賽，跑 G1 唔夠分啊嘛，而家最低分嗰隻，咁佢都要搶分噶啦。咁呢隻其實都幾好。咁啊，呂健威出3隻，即係你包張天象呢啲咧，又係超級明星馬，即係到底係邊隻主力咧，你都好難講。所以咧就索性三隻，即係出3隻嘅場合，3隻都唔揀，即係講緊入 Q 啊。咁啊六環彩，咁就所以就貼1號啊驕陽明區，同埋6號精算寶雪。咁跟住啦，第9場啦，咁咧就3班直路賽1000米。咁啊精彩復星啊，一定要揀噶啦，因為佢即係季內初出個場啊，哇1000米贏到甩晒碌啊，真係犀飛利啊！贏每仗之寶2個幾馬位啊，咁咪由頭帶到落尾，即係超級犀利。咁所以一定要揀噶啦。雖然咧佢上次咧就冇乜料到，但係咧都一定要跟噶啦。咁啊適逢啊希威森停賽，咁所以咧佢今次啊用埋潘頓添，即係更加係彰顯佢嘅威力啊！咁係內檔，即係3檔就差啲，因為直路賽不嬲嚟外檔啊嘛。不過呢場咧就好多嘅有實力嘅分子咧，都全部去晒內檔，外檔就好少啊，即係冇乜好嘢喎，好似外檔，即係頂晒籠勁嘅，可能都係展鴻威啊。咁不勞而獲，即係上季新馬班就好勁啊，但係去到今季嘅偏翻正常班啦，又好似冇咩料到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展鴻威撐得嚟啦？不過展鴻威咧就即係仲未贏到，咁啊次次都輸過短碼頭，即係好似隻馬咧鬥心啊差啲。即係揀呢啲咧，咁我寧願搏懶啲啊，即係好似強勝隊長啊呢啲好過，即係懶些少，咁咧又係即係有個表現嘅喺前邊翻到嚟嘅，咁啊寧願學下外檔呢啲咯。咁啊長勝隊長啊12檔，即係睇下大家點揀啦。咁啊呢場就大尖推介6環賽，3號精彩復星同埋10號啊星雲傳奇。咁星雲傳奇新馬，咁就試閘亦都有前有後啊，咁呢隻都要揀埋啦。即係真係再講嘅，咁啊可能手到齊來，亦都可以揀。不過就啱啱贏完，唔知會唔會突然間走樣啦。咁啊睇下大家嘅臨場啊，睇下邊啲狀態好嘅，咁啊可以關注翻嗰啲馬啦。咁跟住啦，就講到第10場。第10場就3班1400米。咁咧，首先一定要揀咧就係一定超啦，因為一定超就係超晒班。上季我已經係咁講噶啦。咁咧，霍雲星嘅私家車，咁啊今次咧繼續係霍雲星騎，咁啊攞住個1磅，咁就即係可能擔心佢會有少少受困嘅呢隻馬就係後上嘅，不過咧就即係到時都係拉速中檔啊或者大外檔衝嘅，咁都即係 A 欄唔會太大影響嘅，A 欄都離後上嘅。咁另外一隻咧揀偉金珠，咁啊布文偉達嘅。咁啱啱呢隻馬咧就跑第4，輸半個馬位，咁啊亦都係後上呢隻馬，上次就後上不1200米，咁所以咧今次咧佢嘅真情
就跑1400米，即係似乎韋達都好似計好條數，俾多200去追，咁呢隻都要揀㗎啦。其實佢嘅血統咧都幾好，咁啊其他馬咧就即係可能係兩隻家型裏邊諗啦。咁啊，相對即係我寧願一熱一冷啊，即係一定超係熱門啊，搭隻位跟住冷門咁樣嚟穿呢條六環彩啦。咁好，就六環彩嘅講咧就講晒啦。咁啊，都比較簡單嘅嘛六環彩，而且咧好多場次咧，我都喺另外嗰兩條片有講到原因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深入啲聽每一場嘅賽事咧，咁我睇翻即係我主台嗰兩條片，我呢度啊就唔過多贅述啦。好，咁啊，祝大家好運啊！我哋出咗賠率之後，又睇下啲賠率變化如何啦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